呢度係8個噶嘛，咁你而家計6個位咯。嚇？點解小羅仔唔識計㗎？佢呢啲茶咩一個手幾多錢？好似10幾蚊一個啦。12啊，好似唔記得啦，係，反正係。你食啦，乜嘢唔好理佢啦，係啊。唔係要講明下啲價。好似幾錢位茶喺度，阿靚仔？哪個？茶位。茶位多少一錢？一个人多收多少钱？他这里就房间是好像是20，我记得。20。小朋友我不算的。哦。啊。外面呢？大厅吗？大厅晚上也差不多，反正肯定会便宜一点，便宜一点。大廳我哋呢個早餐就包埋嘅。他可能包個4、5。咁我諗住大廳嘅炸，但係你小朋友走嚟走去得。呢啲係一樣咁樣噶啦。誒整夾啦阿爺。來，明哥先